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雙職媽媽平台，我係 Yanni。咁今日咧，其實想講其實咧衰老呢樣嘢嘅。咁其中一個比較大嘅原因就係因為糖啦。其實之前應該有啲 video 想講。咁今日咧，其實想仔細分析下，咁點解其實我哋食得糖多咧，係會令到自己更加老嘅，同埋會有皺紋嘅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就記得收睇落去，記得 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like 我 channel 啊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大家如果對我講嘅產品或者講座有興趣嘅話，都歡迎你 WhatsApp 呢個電話揾我。糖化反應咧，其實我簡單嚟講，我就唔講太 technical 啦。其實就好似一塊麵包，一塊白麵包咁，本身咧其實係好柔軟、好白雪雪嘅。咁當你其實你去擺落呢個多士爐之後咧，其實佢出嚟就會變咗金黃色，亦都係脆，但係咧 at the same time 亦都冇咗佢嘅彈性。糖化作用就係咁啦，而嗰塊麵包就係你嘅入邊嘅蛋白質。麵包變黃梗係好啦，因為糖咁咪幾好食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如果我哋嘅肌膚變黃咧，咁就唔係一件好事啦。咁糖化反應就係糖，你食得太多嘅糖，同埋我哋身體裏邊嘅蛋白質咧組合咗一齊，變咗最後一個叫做 AGE，就係一種咧黃色嘅物質啦，令到我哋咧肌膚都會變黃㗎。而呢個 AGE 其實有毒物質咧，令到我哋身體會點咧？其實就係我哋啲傷口好難愈合啊！即係譬如我哋啲糖尿病病人咧，其實有時佢打胰島素啦，而另外一樣嘢咁，其實佢哋有啲譬如傷口咧都好難愈合咧，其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啦。另外，我成日覺得咧呢樣嘢最明顯嘅就係大家唔該你睇下今日嘅 Asian， 即係亞洲人同埋美國人啦。咁其實嗱，我哋有上市公司嘅主席阿黎小姐阿黎姿啦，同埋咧其實我哋亦都有美國嘅，其實呢個黎姿已經50幾歲啦。而另外呢位其實美國嘅明星咧，你都見到其實佢都係得個30幾歲嘅咋。其實你見到個分別好大啦，因為咧其實美國人實在食得太多糖啦，因為譬如我哋以前咁樣咧，其實買嘢飲咧係一杯咁大嘅汽水啦，仲要係無限添飲添。咁另外一樣嘢，其實佢哋嘅甜品咧，其實又多糖啦，又多化式脂肪啦。美國人係容易老化啲㗎，咁所以咧但喺呢度咧，其實我都奉勸大家咧，都唔好食咁多糖。其實我以前都係糖嘅愛好者嚟嘅，但係咧久而久之咧，其實個問題係我發覺自己啲傷口好難愈合啦，同埋好容易有濕疹啊，因為會令到你入邊啲嘢發炎啊。奉勸大家唔好食咁多糖，即係譬如我知其實有時可能有啲果糖唔好計，但係譬如我哋飲奶茶、咖啡咁咪試下唔好加糖咯。咁其實慢慢就會習慣㗎啦。好，我哋今日嘅少少分享到呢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我哋任何 product，或者對我哋嘅營養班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 WhatsApp 呢個電話揾我嘅喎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